咁仲係因為趕時間搭車嘅關係呢，就喺酒店度買咗呢間咖啡，買咗個咁樣牛角包啦，同埋買咗2杯咖啡飲啦。而家等阿靚女整緊，好嘢喎！頭先同佢講上去先，叫佢幫我搞，佢淨係而家幫我哋整咗個包啫，預備定個包啫。個咖啡佢而家先整，不過算啦，我哋都趕得切嘅應該。咁就嗌咗2個咖啡，一個 ice americano，一個 ice latte，睇落都幾靚。嗱，大家記得呢，如果買電話卡呢，唔好嚟呢啲 Hofer 呢啲超市買，因為本身酒店嗰度呢，佢話超市有嘅，但係唔好喺度買，因為買完呢，你張卡呢嘥咗，因為唔識開通啊。佢啲濕鳩 cashier 呢又唔識幫你開通，咁就我哋後尾最後幫襯咗後邊呢，有間中國人電信叫陽光電信啊嘛，後街嗰度嘅，咁就唯有喺嗰度搞咯，但係貴好多啊，都成20蚊張死嘢。我都唔係好明咧，呢個 Google 點解話要行7分鐘？基本上一上地鐵站過對面落去，屌你前面嗰度咪就係巴士站咯，仆街！7分鐘佢真係，我都唔諗明佢點計出嚟。喂，大家好啊！而家嚟到呢個維也納嘅中央車站，我唔記得係中央車站定 International 嘅車站，巴士嘅總站嚟嘅。咁而家今日就講頭講命，原本今朝呢，就因為嗰個電話卡嘅問題，到時今晚再 ending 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就而家等緊車就係唔係維也納去布拉格，就係我哋今個旅程嘅最後一站。咁就到咗布拉格應該都4個幾鐘啊，仲耐過由呢個布達佩斯去維也納。布達佩斯去維也納好似都係3個零鐘，呢個多1個鐘。我到達時間佢預定就晏晝2點幾3點咯。跟住我諗跟住出去食一食啲嘢先，然之後再返酒店，然之後再出去行一行。咁今日個行程應該就係得幾樣嘢啫，唔係太多。咁就唔好講咁多住，咁就而家等緊車，咁就差唔多夠時間㗎。咁唔好講咁多 ，Let's go 而家。死嘢！10點半嘅車，10點9都未有車。佢呢個board 咧都冇咗我哋架車添啊！出面又凍又寒啊，等好耐，都入嚟呢度有暖氣嘆一嘆。哇！仆街！睇翻個 real time info 咧，我哋個班次由10點半改撚到係12點3喎。黐線人可以咁樣嘅咩？哇！佢呢個包好似幾好食啊！飢寒交迫，買個包頂住檔，買杯燒曲，濕一濕個口，爽啊爽啊！入去佢嗰個入邊地方有暖氣，暖一暖先死嘢。delay 到12點3，仆街！咁啊睇個蒜蓉好似幾靚，蒜蓉法包有啲火腿上面，開餐先，耶！好撚黐線啊！搭咗4個幾鐘，加埋 delay 咁成6個鐘，嚟到呢個布拉格啊！呢個係布拉格個火車站，而家揾嘢食先，都晏晝4點幾啦。再唔食呢，遲晒大到，所有 planning 全部打亂晒。Go！ 而家喺呢個方向食個嘢先。過到嚟眼前呢個呢 National Museum， 我哋有一日會嚟嘅，咁影住俾大家睇下先。而家去揾食，而家一直高啊，就係呢個方向。行到死下，拖住2個大篋，一落車就嚟呢間食啦，叫做唔知 BRED 乜嘢 Devor 咁之類嘅，入去食先，好似幾舊式，古色古香。幾正喎！呢間個料都擺咗啲橙嗰度辟味喎。咁呢間嘢都幾得意喎。開頭以為呢，佢 mark 呢啲字呢係落單，好似我哋香港啲茶餐廳手寫單咁樣俾廚房睇。原來唔係，係俾我哋。等埋單就係攞呢張單，
出去俾錢，或者唔係應該叫佢埋嚟俾錢。咁就例牌嘢啦，叫一杯唔係杯係一支 Sparkling 2分，紅也開心係咪先？哇！嗌咗2個主食，一個係佢其實算係豬手定咩呢？但係佢個餐單上係豬膝第一次食，咁啊有啲配菜啦，跟住另外嗌咗個 steak 都好靚，哇！衰貴呢度，但係唔貴喎，原來捷克啲嘢真係，而家暫時第一餐咋，之後唔知，咁唔好講咁多，好肚餓，開餐先，仲要趕住下一場。哦，呢餐飯食咁多嘢都係3嚿水多啲，咁都抵玩喎。咁下邊呢架船呢，就係我哋今晚嘅酒店啊！我都係第一次住船嘅酒店，但係呢個位好似好難搞喎，因為如果拖喼嘅話呢，你睇下都幾係嘢喎。同埋呢，佢前面又個位呢，佢唔放人入嚟嘅，即係如果我 call boss 咧，想停入嚟都幾麻煩。到時再諗諗計。為咗靚真係為咗影相影得靚，拍得好睇俾大家睇。你睇下幾難搞，真係難為自己。好，咁而家入去 check in 先，跟住趕時間追翻啲進度。邊度 check in 啊？哇！呢度閂咗嘅。前面呢度上，哇！屌你，仲要拖幾級樓梯上去，衰鬼！唔係，應該再前啲。咁行到嚟呢度呢，就應該係呢度入去啦。咁係得呢個位呢可以拖喼上去啫，其他都要行樓梯嘅。同埋似係呢度有開入去 check in 咯。哇！死嘢！我哋個房喺下邊嗰層。即係冇 lift 喺度，要自己搬行李落樓梯，陰公豬。哎呦，原來呢啲船嘅酒店係會熬下嘅。咁我哋嗰個139，但係139呢好似唔係望湖嗰邊啊，望翻向街景，應該冇咁靚。唉，算啦，有啲失望。Staff only， 哇，衰鬼唔係尾房啊！好在呢間。開門入去先。敲門是禮儀，應該講英文。Bother you，fuck you。哇！屌真係望街景，好細啫喎。哇咁樣嘅啫喎，望住個咁嘅，望住呢個景嘅啫喎，好似望另外嗰邊靚啲喎，唔知係咪嗰邊貴啲咧？定係佢見我哋樣衰，亞洲人恰鳩我哋，咁就有個電視，咁你都唔會睇啊。咁開埋個，即係入咗2個喼咧，爭啲都冇位啊！大家睇下，爭啲都冇位，黐線，好細。我諗住呢3間嚟講，呢間係最細。跟住俾埋個廁所，大家睇下先。哇哦！咁呢間個廁所好過咩喎？點開㗎？嗱，好啲咯，起碼嗱洗手液啦，唔使自己買。跟住就起碼有沖涼液啦，同埋佢係呢種生法咯，咁好啲咯。咁而家 room tour 做完啦，咁就擺低晒啲嘢，就即時閃出去啦，食嘢。前面呢個就係布拉格嘅舊城區啊，好靚啊！前面仲有個男人咧，着件漁網衫啊，唔知佢做乜鬼，咁唔好理佢啦。咁呢度真係360度冇死角，你睇下，點影都咁靚啊，衰鬼，正。而家去咗行一行，跟住天文鐘，然之後就食，今晚 book 咗間米芝蓮，嚟布拉格都食米芝蓮啊，死嘢真係。好 ，go 耶！咁基本上老城區包晒好多景點啊，前面呢個天文鐘。
咁佢基本上就係搭正就有堆嘢行出嚟嘅。佢話好似係十二門徒定乜鬼嘢，咁起碼比維也納嗰個濕鳩安可中咧好睇好多。嗰、個就咁唱歌冇乜特別啦。咁而家周圍行下先，你見個天氣唔多好，個個都擔晒遮落雨。咁部 DJI 其實都唔防水嘅。咁等陣試下，全部都係揾手機錄啦。咁睇下個收音情況點樣。前面咧有間 cafe 啊，但係咧佢上面寫住有達利啦、無限同埋窩河嘅 exhibition。前去望下究竟有啲咩睇先。咁頭先講話有達利、窩河同埋呢個無下嗰個 art 咧，嗰間嘢叫 Gallery of Art Prague， 即係布拉格嘅藝術畫廊啊。唔知佢係賣畫定係可以入去參觀呢？睇下聽日有機會過嚟望下啦。10點至8點啊，大家記得啊！前面呢間咖啡店咧，睇落都幾靚喎，真係。不過而家就要等影嗰個天文鐘，冇講咁多，行去霸定個靚位先。咁樣天文鐘咧，隔離有個位，其實可以上去上面睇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就算啦，都係佢一來刪咗啦，二來呢個都唔係我哋個 checklist 入邊嘅。啊，落雨濕濕真係好唔好啊！真係，加埋啲冷風咧，係因為佢落雨嘛，同埋你加埋啲風咧，你嗰對鞋唔防水一定覺得凍啊！咁啊，我哋而家行過對面。前面有間人哋推薦嘅，哇！佢哋布拉格啲車咧揸得好鬼快。Exchange 啊，換咗錢先呢間。咁我哋頭先嗰間1歐羅多5毫，殺佢啦！哇！好笑啊！舊城區經過又有一個咁嘅museum。佢叫 Light Museum， 即係啲光影嘅 museum， 跟入邊有呢個啲 Star Wars 嗰啲咁之類食嘢，但係都係冇乜興趣對呢啲。繼續向前行，再前少少咧就係火藥塔啦。經過火藥塔咧就係我哋今晚個 destination 就係食米芝蓮布拉格，我哋今個 trip 唯一一間米芝蓮，係咯，就係咁多。Go。咁前面呢個就係火藥塔啦。其實佢可以俾錢上去睇嘅，但係咧我又覺得上面睇落嚟咧個感覺唔係真係好特別，同埋又覺得唔使嘥錢特登上去睇啦，就咁呢度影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叫做到此一遊咁啊算。但我又覺得呢座火藥塔咧黑得嚟咁啊，黑古勒特又幾好睇啊！而家黑得嚟咧，中間你見唔見啊？佢有啲金色嘅嘢喺中間嘅，有黑中帶金。金外面有啲黑金黑咁，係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咁而家就講咗咁多廢話，我要繼續前行食我哋今晚嘅米芝蓮。我講咗好多次米芝蓮啦，真係諗起都興奮。咁經過火藥塔呢，隔離呢個就係市民會館。
不過我哋今晚唔喺度食，我哋會有一日會嚟呢度食嘅，係會經過路過，唔好錯過我哋。哇！呢間叫 Curvy 咩 Jalen 啊，幾靚喎，同埋咧入邊咧影俾大家睇，好多人食喎，滿晒喎。咁如果本地人食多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呢間，即係應該都唔會太伏。不過想鬼佬口味未必啱我哋。哇！原來食啲貴嘢啊！和牛1960，呢個係啊，就 rib eye 和牛，哇！全部都係食和牛。哦，影俾大家睇下咩料。哇！呢頭附近都幾多啲廟先人喎。呢個上次我都冇嚟過呢個廟先人，但係睇見呢個阿叔個樣咧，鬆近啲先，會唔會突然間開眼又係？早先開眼，真係冇咩興趣喎。好，今晚終於到最後一站，就係一個叫 Portfolio， 係唔知係咪咁讀啦。哇，好靚喎，真係高級餐廳嚟喎。食咁多米芝蓮嚟講咧，唔係咁多，食咗2、3間啫，最靚係呢間米芝蓮2023，應該唔平啊，睇個樣，入去先，高。唔好開呢度。唔係開呢度。隔離 push， yeah， 哇都幾實嗰度喎！哇衰鬼，我 book 2位咧，佢俾咁大間房我，黐線，好爽真係。哦，咁啊前菜有個牛油，有個包，然後呢個根據講法咧，應該係鴨嚟嘅。跟住有啲汁啦，同埋上面嗰塊應該菠蘿定唔知咩生果啦，試下先第一道菜。哦，原來頭先嗰個係餸嘅前菜，呢個先係第一道菜。鴨肝加鴨加橙咩骨橙同埋啲醬喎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開頭見呢2粒椰橄欖咧係醬汁嚟嘅，一個加力嘅 sauce 啦、海蝦啦，同埋下邊嗰塊咧係牛鼻子啊，風乾牛鼻子。原來可以俾狗食個，上網揾，但係我哋而家就食啲狗食嘅嘢咯。但係 tasting menu 嚟㗎，死嘢！哇！呢個係個 main course 啊，鱈魚。因為中間有啲好似天婦羅咁嘅脆脆啦，跟住有啲三文魚子啦，加埋個醬啦，成個擺盤都好靚，正。Thank you。哦，嚟緊呢道菜咧係羊肉啊！中間嗰啲咧好似係黃色一粒粒嗰啲，好似聽埋係咖喱嚟嘅，唔知咖喱飯定咖喱咩，唔係好記得咗。哇！但係都好靚啊，呢個都試一試佢先。喂，好，咁呢個係 apple sherbet 啊，佢話俾我哋清一清個喉嚨，正。呢啲味要就有 detail 咯。哦，呢個今晚最後一道菜又係呢個都係叫 sherbet 啦。因為隔離嗰嚿好似係啲朱古力嘅 cake 定係唔知咩，試一試先。成餐飯加埋5000捷克幣，即係大概2000蚊港紙度咯。咁我覺得抵嘅，連埋 tips。咁佢哋都係會問你 out 嘅，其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間值得俾啫，老實講。哦，咁佢下面都仲有一層，好靚嘅環境真係衰鬼。
哦，原來佢呢度新力菜就係食 tasting menu，你睇下頭先啲全部係我哋食嗰啲嚟嘅。咁而家佢全場得翻台客嘅啫，咁冇再人收工，走先閃 peace。咁中間啊呢個魚子醬冇咯，我哋冇嗌啦。呢個魚我哋有食啦，下邊嗰個我哋都好似冇食。哇！前面嗰個呢，又係妙思人喎。哇！布拉格呢個舊城區究竟有幾多個妙思人喺度？我印象中呢，市民會館收11嘅，但係唔知喺上面呢，仲有啲人喺度食緊嘢，着晒西裝骨骨咁咯，開 party。好似老蘭呢，夜晚仲有啲樓上巴嗰啲呢，企喺露台度食下煙啊，吹下時沙啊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夜晚嗰個火藥塔個樣啦，呢個就係後邊影過去嘅，其實都好靚啊！就算市民會館你睇下夜晚影呢，都好春靚，真係無死角啊！呢個位老城區。哦，呢個就酒店夜景啦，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夜晚都有鳩叫嘅，幾靚喎！夜晚景有埋燈之後，喂，咁就翻嚟錄翻個 ending 啦。咁今日就冇乜景點行咗，因為呢，首先就喺維也納嗰邊呢，其實因為本身嗰個卡呢，我哋喺鴨記買嘅，一張係3，一張好似係中移動定中聯通咁啦。跟住3嗰張呢15G，咁又問過係真係15G用晒就冇，係真嘅。咁但係都叫有15G用啦。跟住另外有好似70幾蚊嘅，我記得嗰張定70零80蚊嘅。跟住另外一張100蚊嘅話呢，就問咗個店主，就話6G後呢，就限速，咁但係無限嘅。咁點知呢，嚟到呢邊呢，6G嗰張呢，用完6G都係冇嘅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信呢啲所謂無限嘅，仲要貴啲喎，成嚿水啊嗰張，撲街！真係我俾人呃鳩啊！第一次喺鴨記嗰度，之前買嗰啲日本卡嗰啲都冇嘢嘅，不過都唔係日本卡呢，有啲用到後尾限速都係好鬼慢嘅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問清楚。咁冇計啊，咁逼住要嗱臨就去買卡啦，因為嗰陣時佢話10點半嘅車嘛，咁我哋嗰陣時都9點幾啊，咁見就問去 hostel 嗰度啲人啦，咁佢就話通常 supermarket 都有嘅，咁我哋附近呢就好多 supermarket 嘅，有中國超市，有啲西人超市，咁啊咁啱有間叫 Hofer 嘅超市，咁你問佢個 cashier 有冇 SIM 卡，佢話有，咁買啦，買2張，咁啊叫哇好平喎，5個幾2張歐羅，咁但係問題係買完之後呢，插落去，咁唔係即插即用喎。原來發覺呢，喺歐洲買 SIM 卡呢，佢要揾人幫你 activate 佢嘅。咁但係問題呢，佢 Hofer 呢，佢好似話問翻嗰啲人話要 activate 呢，揾翻 Hofer 嗰啲人去幫你做。咁但係問題係，我哋再翻去嗰個超市度呢，嗰度係冇人識搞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買嚟呢，後尾問翻原來，哇都係廢嘅，好多人買完呢，都係去翻幫襯翻街角轉入去嗰間叫做朝陽電訊啊，定唔知乜嘢天陽電訊嗰類嚇？陽光啊係 ，sorry， 陽光電訊啊，哇好聽個樣，聽個名都好 shiny 嘅。咁但係嗰間嘢都貴嘅，因為我5個幾2張喺 Hofer 買啦。但係佢嗰度咧係差唔多20蚊張，咁佢聲稱有10G啦，咁唔知歐盟有幾多 G 啊？點樣嘅，咁即係但係聽到最後好似係10G嘅，跟住就買咗2張都冇計，咁都20蚊歐羅，即係86蚊216，24月8係咯87蚊，87蚊180蚊度。咁真係貴，差唔多2嚿水。咁但係冇計，始終歐洲地方都要俾㗎啦。咁啊，真係就講翻啲咁激氣嘅體驗啦。
即係大家唔好信鴨記嗰啲同佢講無限嗰啲，佢6GB後或者15GB後全部都係完㗎啦，唔會再有限速，唔會再有流量㗎啦。呢樣係大家要注意嘅嘢。咁跟住就第二樣激氣就係 delay 嘅。咁你諗下我10點半我都要預翻時間去車站㗎嘛。咁我去嘅時候呢，隔離坑話我太錯啦，唔知咧，唔好理佢，我繼續講。跟住就細聲啲講，可能隔離嫌我嘈啊。咁跟住就 delay 啦。咁大佬預翻時間，我10點半嘅車，佢9點46分先出個 email 俾我話，喂 delay 喎，要12點3先有車，仆街。咁冇計啊，咁就等咯，一路等到跟住又塞車，中途成4點半多啲先到布拉格。咁我原本好多 plan 嘅話呢，都冇晒啦。咁跟住嗱聲喺嗰度揾間嘢食啦，嗰間嘢呢又 OK 喎，個嘢食。你見嗰個豬膝呢，好春大隻，好喇叭，個牛肉都 OK 啦。咁成餐飯加埋支 sparkling 都係900蚊多啲嘅捷克幣。咁捷克幣大概等於1蚊，你大概當3蚊啦，2個幾3蚊啦。咁嗰餐連埋佢一定要你俾 tips 㗎。咁通常呢個 tips 都係10% 嘅，佢就話可以隨心啦，但係你通常都係60% 嘅。咁加埋900幾蚊咯。咁即係300零蚊，咁嗰餐飯我都覺得值嘅，因為好大份，食得好飽。跟住呢就翻嚟酒店，咁酒店呢，佢個船酒店呢，就原來間房都好細下，但係咁多間酒店嚟講呢，我覺得佢廁所係最 make sense 嘅，同埋你睇下燈光幾光猛，同之前錄嗰啲呢，啲燈光全部都好昏暗嘅。咁同埋張床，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呢間係最舒服嘅。咁第三樣就係呢度係要行樓梯落嚟，呢樣嘢就真係唔係好明點解唔整部 lift， 係咯，要拖嗰個篋落嚟都幾係嘢。咁冇計啦。咁同埋呢度唯一一個係呢度有冷氣咯。咁多間嚟講，因為維也納嗰間咧嗰個嘢咧，我唔係好識用佢嗰個地熱嗰嚿嘢。咁呢度就有得教，呢個暫時成個感覺，我覺得呢間係最舒服，但係最細亦都係呢一間，好似價錢最貴都係呢一間。咁第三樣就係即刻就出咗去搭 Bose 啦。我發覺呢邊搭 Bose 好方便，嗰邊兩度冇試過 Bose， 因為好似嫌佢貴。咁呢度我發覺布拉格搭 Bose 又真係好抵玩，30零蚊度，10零分鐘都係30零蚊度。跟住出去唱個錢啦，咁同埋行個舊城區啦，天文鐘啦，睇完天文鐘就去食嘢啦。本來諗住食完嘢睇嗰個性愛機器博物館，但係唔夠時間啦。原來喺嗰個 fine dining 你要預2個鐘啊，我成日就預唔夠時間。咁第二樣就係佢本身呢個呢酒店呢，第一日入嚟佢有個welcome drink 俾你嘅，咁但係要11點前。點知我哋翻到嚟都係11點零，咁飲唔到，算啦，由佢啦。咁嗰個嘢食呢，我係覺得嗰間嘢真係掂，好掂。我哋食咗2 tasting menu 啦，加埋大概佢4000幾，差唔多你當5000蚊捷克幣啦，港紙應該1800、1900蚊度。咁我都覺得抵喎，即係如果你香港求其食個 tasting menu。1800、1900蚊講緊係1位嘅，同你講呢度係2位。雖然佢得5、6味餸，但係真係食得好飽，同埋個量係高質嘅，仲有米芝蓮。我覺得呢間咁多間米芝蓮講呢，我食咗布達佩斯食咗1間啦，食咗2間啦，一間食豬，一間食咩啦？跟住維也納冇嘅，但係維也納最貴嗰餐就係食牛嗰間，牛嗰間其實都好食嘅。咁跟住就到呢間。咁整個感覺呢間都係感覺上好高級，但係價錢就平過維也納嗰間食牛，咁同埋食得好春飽都係。咁我都推薦大家如果嚟呢，可以試下呢一間，真係抵。
啲服務都 OK。咁加埋 service charge 嗰度都5000蚊，其實我覺得抵俾嘅。其實如果你中意飲酒咧，佢加埋嗰個酒，即係佢個 tasting menu 咧，仲有咩 pairing 嗰啲酒咧，1000零蚊嗰個叫做捷克幣嘅啫，即係3嚿幾稅港紙。咁我覺得兩個人可能個每道菜就斟啲酒俾你咯。咁我覺得都，如果你中意飲酒，可以再試一試添。咁我反而覺得咁多笪地方嚟講，暫時我覺得呢邊布拉格個性價比比較高啲，食嘢方面。咁成個感覺旅程就係咁咯。咁暫時都仲係第一日啫，布拉格。咁聽日仲有其他地方去嘅。咁講到嚟呢度咧，都好夜嘅啦，而家都係你見隔離都敲我咧，覺得我嘈住去瞓覺。而家都12點幾嘅，咁冇講咁多，咁就記得大家咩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咁係咁先，see you，bye。